3度幹線對開葵芳，龍翔道彩虹村巴士站北去荃灣，香港有報告。有冇頭痛？哎呀！唉！607幫我報警。607幫我報警。係啊，你好啊，我哋607你有電話你打去得，佢問你得電話。有冇事？你607嗰個電話打去啦。係因為